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講完啊。跟住我發現咧，經營咗呢個頻道咁耐咧，我發現咧留言區除咗我哋嘅搞笑留言之外啊，整啲嗰啲咧唔係問我槍法幾好之外咧，就係嗰啲最問我嗰啲就係玩得嗰啲就係玩得開唔開心啊嘅，就係咁。既然大家對我嘅頻道咁有興趣嘅話呢，咁我就大發慈悲嚟咗一個 Q&A 啊！先講好啊，太正常嘅話呢，我就唔一定會講嘅；但係唔正經嘅話呢，我一定會認真朗讀嘅。咁準備好未啊？我哋開始一齊消壞你個腦喎！係啦，咁我哋開始吧。開始 Q&A。咁點解第一個問題啊？點解我個頻道叫講完休假中呢？因為呢，有好多人問我呢個名係咪有嗰啲深遠嘅哲學意思呢？梗係唔係啦。其實呢，我喺創號嘅時候呢，我就諗到嗰啲前景同節都俾人攞走晒㗎啦。咁所以呢，最後呢，嬲到呢打出嚟串事，就係講完休假中，跟住結果呢就可以用。咁所以我就諗好啊，呢個就係我嘅命運啊！咁所以大家而家睇到嘅呢，就係我同 YouTube 嘅演算法嘅背後嘅產物嚟嘅，係啦。咁點解我就會？點解都會就係佢呢個講完休假中，因為我主要都係玩三國志行動多啲嘅，咁所以就係點解會係講完休假中？咁講到休假中呢，咁就梗係我哋嘅之後可能會出外景，係啦，太恐怖。咁我哋呢個問題啦，我平時用幾多時間嚟整呢條片呢？其實呢條問題問得好。通常呢，前幾分鐘嘅時候呢，我係認真咁剪嘅；中間嘅時候呢，我會同我嘅手機畫面喺度面面相對。哇！係啦，跟住呢，最後嗰幾粒鐘呢，就係同我條頸講我個背脊對唔住啊！如果你哋見到邊一幕剪得比較好呢，絕對唔係技術嚟嘅，因為我飲好一杯靚嘅飲品啊！讓我嘅靈魂暫時出竅嘅成果，呢啲就係係啦。咁我哋第三個問題呢，就係我哋頻道嘅未來嘅下一步會係啲乜嘢？咁我都有諗過呢啲問題嘅。咁我哋呢，就係我嘅下一步嘅話呢，梗係會非常宏大啦。首先係持續出片，跟住再準時出片，跟住最後呢，我希望呢，觀眾圈留言留得好啲，唔好留言一啲奇怪嘅問題，例如嗰啲我生得高唔高啊？廢話梗係高啦，
跟住唔係仲有啲最留言嗰啲，哇哇哇！唔係留言嗰啲奇奇怪怪嘅問題，絕對唔會答嘅。咁至於要唔要試下挑戰新風格呢？只要你哋唔退訂，我甚至可以喺影片入面做任何嘅挑戰，接受你哋挑戰嘅任何挑戰我都得。只要你哋咁提出嘅話呢，我就咁做。係啦。咁呢就係第四條問題。咁我而家第四條問題啦。咁我哋呢，我講緊第四條問題，打什麼東西？定係第三啊？第四啊？第四個問題。咁我哋第四個問題呢，就係點解我當好多人留言就話啦，有冇女朋友啊？有冇女朋友啊？廢話，總之冇啦。或者你哋可以幫我揾一個。或者呢，關於呢個有冇女朋友嘅問題呢，我呢就係梗係唔會答㗎啦，因為乜料留言嚟嘅呢啲，哇！咁我梗係冇啦，至於女朋友。咁我哋呢個 Q&A 呢，因為而家主要都係單身嚟嘅，係啦。咁講到單身呢，就講到我哋電戰。我雖然唔知呢個係乜嘢嘅聯想嚟。係啦，跟住呢我哋呢，咁關於呢條問題呢，我就唔深入太多㗎啦。咁呢，第五條問題，我平時點樣剪片，跟住同埋講得好唔好？係啦。跟住呢，你覺得好唔好啦？跟住我哋呢，就最多人問嘅問題，相信呢，我哋都知道，大家都係一個單身嘅狀態下嘅，除非有啲人唔係啦。咁跟住呢，我哋關於呢條問題呢，我哋呢主要都係我哋冇深究大哥，因為我秘密。哎呀，唔記得咗添。好，咁我哋返嚟 Q&A 影片啦。咁我哋呢就係、我哋而家主要就係咩問題啊？
唔記得咗添。唉，咁算啦，咁我哋呢條 Q&A 影片就拍到呢度為止啦。如果大家鍾意嘅話，請記得訂閱、留言、分享同埋撳個讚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，大家拜拜。